係一年一度神墟做老闆展銷會嘅第一日，我哋嚟到荷里活廣場，呢度有58間中學將佢哋嘅 DIY 產品做銷售。我行咗一圈，我先發現呢間係最特別嘅一間店，我哋嚟睇下有乜嘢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依家同大家介紹一下我覺得最有特色嘅一個產品啦。我覺得最有特色嘅產品其實係我哋嘅陶瓷產品。我哋陶瓷產品一共係有3款嘅，如大家所見，一款係雪梨碟，一款係蘋果碟，另外一款就係我哋嘅四葉草冰箱貼啦。我哋呢3款產品呢，其中2款都係作為碟嘅形式嚟產出嘅，其中我哋都係結合咗陶瓷同埋玻璃嘅工藝啦。呢2款碟呢，係希望俾大家可以平時喺屋企門口啊，或者其他位置可以用嚟擺一啲鎖匙或者散銀一啲零碎一啲嘅物品，等大家可以收納整齊。好多謝你接受我嘅採訪啊！而家我哋嚟祝你哋生意順利。太原電視台記者蔡阿姨嘅報導。好開心今次可以參加呢個神墟做老闆嘅活動。我哋從啱開始一個普通嘅中學生，我哋今日嚟到呢個大舞台去賣我哋嘅產品。我哋當中都經歷咗唔同嘅挫折啦，但我哋都冇放棄過，一直去揾